好啦，各位收音機旁邊嘅聽眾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係嚟到星期四下午5點鐘，你聽緊嘅係 2AC 澳洲華人電台勵志人生人物專訪節目啊！今日好特別啦，我有個特別嘉賓呢，係接受我喺香港嘅越洋訪問喎，澳洲對香港啦，今日就係咁咧，佢咧就係 Rebecca Zito，咁佢自己本身咧係一位國際認證嘅家族排列師，亦都係德國心理治療大師海靈格嘅傳承弟子啦。咁佢亦都係桃李滿門噶啦。咁今日咧好開心咧，佢百忙中抽空咧接受我嘅越洋訪問。Rebecca 你好，你好，好感謝你啊！即係我哋咁有個機緣係越洋訪問，真係難得。非常之好。係啊，我知道你咧就係都教咗好多學生啦，同埋你作為係一位國際認證嘅家族排列師咧，可唔可以同聽眾朋友咧介紹一下家族排列嘅核心概念同埋原理係咩嚟嘅咧？好啊，嗱，其實家族排列咧就係我哋縮細啲就係講家庭啦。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有家庭，都係有家庭出身嘅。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哋每一個人出身都有爸爸媽媽。我哋唔好理係即係自己係孤兒啊，或者係自己俾人收養咗，但係你出世嗰陣時候咧係有你親生嘅爸爸、親生嘅媽媽。咁你同埋佢哋一齊咧係一個好細好細呢個社會嘅單元啊！呢個社會嘅單元咧，完全可以反映出咧係整個社會嘅狀態嘅，亦都係點解咧？點解咧係呢個家庭咧對自己咁重要咧？譬如我哋有家庭長大，所有發生嘅嘢咧係影響到我將來咧人生啊、處事啊、事業啊各方面咧都係非常大影響嘅。咁樣咁我哋仲要話原生家庭就係我哋原本出生嘅家庭嚇。咁喺嗰度，我哋接收咗真係有形無形、深層潛移默化所有嘅嘢，我哋都喺自己家庭嗰度呈現出嚟嘅。咁家族就係當然啦，家族除咗爸爸媽媽之外，爸爸媽媽嘅爸爸媽媽，我哋上一輩已經係開始係我哋嘅家族，而係我哋好多朋友。爸爸媽媽忙要做嘢，咁好多時候係俾祖父母、外公外婆啊，或者阿爺阿嫲嚟湊嘅，所以嗰個關係咧係隔代嘅關係咧係都好緊要。所以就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咁至於你講到家族排列嗰個核心核心理念係咩咧？個核心理念咧就係將原本真實嘅嘢呈現出嚟，而咧我哋係深深咁感受到家族嘅愛嘅能量嘅流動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真真正正係可以成為真正嘅自己啦就知道自己嘅家族嘅來源、家庭嘅來源。呢個係好獨特嘅一種即係其實亦都係可以幫到唔同嘅人，尤其是喺家庭有問題啊、婚姻有問題啊等等，係咪啊？應該係可以咁理解係嘛？就因為咧，就係喺家庭係一個社會嘅縮影，喺社會上咧，我哋有各行各業，有各種唔同嘅人，咁所以咧可以處理喺家庭入邊嘅嘢，譬如婚姻啊、親子啊。或者兄弟姊妹嘅關係咧，呢啲其實呢三樣嘢影響好大嘅。當然仲有影響自己嘅就係家族嘅傳承，所謂嘅家族嘅遺傳啦。咁另外咧，我哋再擴闊啲咧，可以應用喺企業，亦都係可以應用到所有各行各業。我舉例，譬如你都可以應到喺個公司入邊會計啊。呢個市場嘅銷售啊，客戶嘅認受性啊，甚至如果你有個產品或者服務，你想知道係可唔可以個市場接受咧，亦都可以用系統排列嚟處理嘅。雖然個名叫家族系統排列啦，因為原先嗰個開始嘅原先係呢個名嘅，後來我哋轉化到咧係各行各業各方面都可以。係用呢個系統排列嚟處理嘅。
哦，咁好獨特喎！啊，真係原來我哋係唔聽唔知道，可以引申到咁多嘅範疇嘅。嗱，其實咧就係因咩原因咧，係令到你加入成為一位家族排列師啦，同埋你點樣去運用德國心理治療大師啦，海靈格爺爺啦嚇嘅發展嘅家族系統排列嘅方法，透過排列代表啦，或者人啦，或者係現場嘅參與者咧，去視覺化咁呈現佢家族成員之間嘅隱藏嘅動力同埋嘅連結咧。嗱，其實咧就係我加入咗呢個家族系統排列嘅行列咧，係一個機緣啦嚇。有時啲機緣嚟到咧，你想拒絕咧，都係好似追住你走咁嘅。係啊，同意啊，同意，係。咁呢個機緣巧合啦，咁我點樣可以運用呢一個呢一個學問，而係可以協導到人係一個轉化咧？就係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受影響嘅係我哋嘅潛意識嘅嘢，而呢個潛意識嘅嘢咧，係有時我哋感覺到感覺唔到，而係咧亦都係感覺到呢個係我哋深層嘅嘢嚟敲門啊！譬如例如我發夢見啲嘢，亦都係喺潛意識呈現出嚟嘅，或者係我同人傾緊偈，有啲嘢我彈起出嚟醒起有啲嘢，咁係我哋入邊內在嘅意識嗰啲嘢，係希望我哋可以係面對或者處理。而呢個系統排列嘅好處咧，係將呢啲聽落去好嚴啊，同埋好睇唔到嘅，去將佢係肉眼睇到嘅，係真真實實你肉眼係可以完全咧睇得到。你睇到之後咧，亦都係知道咧點樣去面對，亦都知道點樣處理，同埋加上咧係可以得到咧即時嘅轉化。我亦都見過啦，就係有一啲嘅視頻咧係講咧，就係即係當你教授呢個學生或者係嗰啲參加者嘅時候咧，佢哋即時係會有好大嘅深層反應啦，同埋情緒反應喎，係嘛？因為俾邊一方面觸動咧？你覺得係？就佢哋嗰個反應咧，係屬於來自嘅內心嘅，係個深處嗰度嘅反應。就因為其實呢一個咧，點樣咁樣嘅反應咧？即係其實咧，我哋每一個人咧，我哋嘅細胞，我哋嘅身體係有記憶嘅，係甚至到我哋嘅源流啊，我哋祖父母、我哋父母經歷咗嘅嘢咧，都有記憶喺我哋嘅細胞入邊。即係換句話講咧，我睇一個人咧，唔單止呢一個人本身佢自己嘅經歷，同埋佢背後佢個家族。咁所以我哋一面對處理嘅時候，嗰個互相嘅互動啊，嗰個震頻，我哋用量子嘅方面嚟講，係震頻咧，震動嘅時候就將內在深層嘅嘢呈現到出嚟。咁呢個呈現到出嚟咧，就會一個轉化，因為呢樣嘢係冇釋懷、冇解決，係需要轉化嘅。咁所以呢個工作嘅好處咧，唔單止係為咗自己，同埋上一代需要轉化嘅嘢，係需要放下嘅嘢都可以放下，同埋更加好咧就係下一代，因為呢樣嘢就唔會再傳承落下一代。所以我哋係嗰個層面咧係各方面同埋多方面。即係如果譬如我哋睇宗族，淨係好長嘅呢條線啦；睇橫族咧，我哋兄弟姊妹啊、朋友啊、同事啊，各方面。明白。哇，咁都真係好有用喎，同埋可以喺深層裏面咧係解決可能做咗好多年嘅抑鬱啦，好多年嘅一種係喺譬如話受父母冷落或者一啲情懷咧，就可以透過家族排列或者透過一個專業嘅導師係可以幫佢釋懷出嚟，係咪咁解咧？都可以。係冇錯嚇，即係譬如係正如你正話所講啦，比係屋企冷落咗啦，其實對於佢嚟講，佢會覺得我好好啊，我樣樣都好好啊，我心情好好啊，點解我屋企人唔接受我對我咁冷淡咧？咁呢一個係結嚟嘅，係嚇。咁喺家族系統排列入邊咧，可以係
協助到去幫助佢睇到佢深層嗰度係根本上原因，我哋緊翻個因係發生咩事咧？咁佢知道發生咩事嘅時候咧，佢完全係得到釋懷，跟住就可以即刻放下，因為呢一個結咧係一個能量啊，嚇係一個咁一解咗呢個結咧，就係完全散晒，完全係放鬆晒，咁所以人可以即時轉化。係喎，因為有啲人咧就係因為個壓力源太大啦，咁啊導致咧有抑鬱啊，同埋經常都唔開心啊，經常都好多怨恨啊、怨人啊咁樣咧。即係喺我哋九型人格裏面咧，1號型嘅人咧就都好多時好多 resentment 嘅，我知道。即係嗰啲啊，因為佢要求高啊嘛，佢都要對身邊嘅朋友可能要求高咧，會產生好多呢啲嘅情況。哦，原來係可以用家族排列嚟去釋懷嘅。咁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一個途徑。你講嘅抑鬱啊、壓力啊，嗰啲其實呢啲咧係用家族排列嚟講係非常非常非常之正嘅。係，因為咧老實講，你講唔出咩事抑鬱，即係一個深層嘅嘢，久唔久你感覺到譬如你自己因又感覺到人哋好熱鬧，你自己感覺我同呢堆人好似唔夾，但係自己有個好沉重嘅感覺。呢啲反而咧講唔出嚟嘅，但係感覺到嘅係家族排列咧係非常之有效咧，可以好快甚至即時啊！哇，幾好啊！我希望我冇講多咗，就可以係完全係可以幫呢個人係釋懷嘅， Very 可以 good. 放。呢個太好啦。咁其實咧，我亦都知道咧，Rebecca 你係 WSCO 咧 President of China 啦。咁可唔可以同聽眾朋友分享一下WSCO 係咩意思啦？同埋咧就係你點樣去將呢一個即係家族排列喺中國內地係做推廣咧？係首先咧就係我解釋下 WSCO 係咩咧 ？WSCO 係 World Systemic Constellation Organization，即係世界系統排列組織。係。咁呢一個咧就係嘅總部就喺德國啦，因為系統排列都係源於德國嘅。咁其實我自己本身都係其中之一個 founder 之一。咁就因為我本身係中國人啦，咁我係香港，咁所以咧就好自然咧就我係成為呢個大中華地區嘅主席。係。咁其實咧，我開始做呢個工作嘅時候咧，好幸運，我全世界去嘅，至到而家我已經去咗超過26個國家。哇！咁當然中國內地都有啦，咁係唔同嘅時段喺唔同嘅地方。係。其實咧，你講得好啱啊，Alan，我係希望多啲喺中國內地咧係發展呢一個家族系統排列嘅，而係。所以我趁呢個機會啦，呼籲啲朋友嚇，如果你有任何嘅組織或者係任何嘅人對於家族系統排列有興趣嘅，請你主動同我聯絡。係，我希望多啲人咧係接觸，等我哋咧社會更加繁榮，經濟咧就更加咧進步。呢個好事。人同人之間咧就係和諧相處。呢個真係好事嚟嘅。咁當然啦，如果有聽眾朋友問起點樣聯絡你嘅時候咧，我會第一時間將你嘅資料咧係發送俾佢哋，等佢可以直接聯絡你啦。同埋機緣巧合，可能我有啲嘅即係聽眾嚟講喺海外啦，譬如喺香港啦、喺新加坡啦，或者係喺中國內地都有嘅，台灣啊，加埋咧就係加拿大、美國我都有嘅。咁嘅時候咧，如果你亦都係周圍去㗎啦嚇，你去咗26個國家喎，咁係其實咧就係我會第一時間叫佢哋聯絡你，就睇下點樣可以參與呢個課程啦。咁其實你覺得嚟講咧，而家喺家族排列喺中國內地啊，或者係香港或者其他世界邊個地方咧，係比較容易係俾當地嘅人咧去受落咧？我首先講中國啦。嗱，我哋中國咧係咁多年嘅文化，幾千年嘅文化。咁我哋即係我哋好多係接近呢個佛啊同埋道嘅嚇。咁其實咧，
系統排列咧係同道係非常之吻合嘅。咁我個老師Bert Hellinger 啦，當佢第一次去中國內地授課嘅時候，係我本身我係唯一一個中國人係陪同佢去中國內地嘅。咁喺嗰度咧就佢接受訪問啦。咁佢又講咧，就係對於佢嚟講咧，佢有個喺中國入邊有一個好好嘅朋友，同呢個朋友時時傾偈嘅。呢個朋友咧就係老子，係道嚇。咁同埋咧，如果我哋留意家族系統排列，有啲核心嘅內容啊，係同我哋中國嘅我哋嘅文化、我哋嘅傳統係吻合嘅。舉例，譬如我哋同先人一個好深嘅鞠躬。喺家族系統排列咧，當我哋係處理祖輩嘅嘢咧，我哋一深深嘅鞠躬咧，啲祖先咧接受到不得已咧，同埋轉翻轉頭咧，係俾庇佑同埋祝福再生嘅子孫。當然啦，啲同學喺現場感受到，佢深深感受到。所以有一樣嘢我好高興嘅，就係同你分享嘅就係即係我啲學生咧就越嚟越感恩佢啲祖先、佢啲祖輩。所以我哋中國咁多年嘅文化嘅傳承咧，係系統排列係可以將佢係源遠流長，可以傳遞落去。呢個好特別，因為咧最重要咧就係我哋嗱，即係中國人啦，傳統嘅道德觀念啦，又有4個字叫做慎終追遠，係嘛？即係我哋亦都係對於我哋嘅祖先咧係有一種即係尊敬啦，同埋好多時咧我哋都見到啦，好多嘅皇帝啊都係祭祖啦，係嘛？即係佢有啲咩嘅大日子啊，同埋當我哋有啲即係喜慶啊，都好多時我哋有時有啲祖先，我哋都會喺我記得咧，我係順德人嚟嘅，我自己本身咧係去過我哋順德咧嗰個家族嘅祠堂裏面咧。真係有個族譜啊！真係一路咁排列落嚟嘅，即係我嘅曾祖父啊、我祖父啊、我嘅爸爸啊，到我咧都寫晒落去嘅。咁其實呢樣嘢咧，我最初係睇唔明嘅，但係當你越嚟越大嘅時候咧，我就會感受到呢一樣嘅能量，因為真係㗎。如果冇咗祖先咧，即係我嘅祖先啦，咁我真係冇我自己喺度啦，亦都我爸爸亦都唔會存在。咁所以真係尊重係一種好重要嘅咯，係咯。咁嗱，咁佢又講啦，阿 Ellen 咁出色啦，喺澳洲度咧咁成功咧，係即係我感覺到係你嘅祖先係祝福你同埋庇佑你嘅。唉，多謝，係啊，其實都我好多時候都即係感恩嘅，因為自己有能力亦都過到嚟由嗰20幾年嚟講，即係由籍籍無名到而家係成為咗，即係譬如喺 Enneagram 嚟講咧，我係喺澳洲嚟講係一個 KOL 嚟嘅，即係一個專業意見領袖，同埋亦都係而家仲喺電台裏面講啦，就係我喺西人電台裏面咧，即係澳洲英語電台裏面咧，主流電台係講中文，第一個嘅中文教學節目，真係好開心㗎。佢能夠即係認可我啦，一個國際專業嘅導師啦，即係等於你啦，亦都係一個世界認可嘅導師啦。咁其實係受到一個地方嘅認可咧，真係有一種好開心，真係對於祖宗嚟講都係一種光榮，係啊，係啊，你啲祖宗為你而驕傲，係啊，真係多謝，真係好難得，係啊，真係嚇。其實下一個問題，我想問下你咧，要成為一個認可嘅家族排列師咧，其實佢哋係你嘅學生咧，我知道你啱啱係亦都係做完一個授課嘅課程啦，係要經過乜嘢嘅形式嘅訓練咧？可以同大家係分享下嘛？好啊，首先咧，嗱，我即係我哋都知道啦，我哋做療癒師啊，或者係幫助人嘅人咧，其實首先咧，你要療癒咗自己先，要清咗自己所有嘅嘢先，所有嘅，譬如有冇創傷啊，有冇啲糾結啊，有冇其他嘢咧？呢個係首要，呢個係第一步，即係療人先療己，係先療癒咗自己先。療癒自己，呢個係好緊要。任何所有做人嘅事業都係，
嚇，咁所以因為咁樣，我哋變咗係清晰自己係點樣，要清晰對方。當療愈嗰個時候咧，可以嗰個界線分得好清楚，唔會將自己嘅嘢就當咗呢個來訪者嘅嘢。呢個好重要嘅嚇。呢個亦都係有所謂嘅因果啊，會引致係咁啊嚇。另外咧就係呢個有人生嘅閲歷好緊要啦。咁所以Alan，如果你想做排列師啊，你係非常之當之無愧啊！多謝，係有機會真係飛翻香港跟你學習下先，係。大家一齊互相研究、互相分享。咁係啦，咁另外咧就技術嘅嘢咧係好易學嘅，但係個人嘅本質同埋個人點樣開放啊、打開啊，同埋係可以好公正，係睇到事情嘅真相咧。呢個係呢個好係啊，呢個好緊要咯。咁所以變咗係人生嘅閲歷啊，有社會經驗啊，係好嘅。咁當然有好多天資聰慧嘅朋友都係非常之好嘅。咁係每個人都會唔同，但係最基本咧就係療愈咗自己啦。咁啊跟住上課啦，就了解有唔同嘅個案，因為系統排列涉及嘅範圍都好廣。譬如我哋淨係講家族，淨係家族都好廣。譬如自己同父母嘅關係，我會唔會企邊站咧？企爸爸嗰邊，或者係企媽媽嗰邊咧？咁如果我哋企歪咗嘅時候，都引致到我哋睇啲來訪者啊，都會唔同，亦都會引致自己嘅婚姻，係咪？冇錯。咁另外就係兄弟姊妹啦，但係好多人都唔知道兄弟姊妹影響到自己咁深遠嘅。可能忽略咗。影響自己細㗎。我哋俗語講話兄弟姊妹，嗱你排第幾就第幾，就喐唔到轉唔到，呢一個係定律嚟啦。但係兄弟姊妹發生有任何嘅嘢，都會影響到我哋本人，影響到我哋事業、人生嘅發展，我哋嘅追求，同埋係咪覺得幸福快樂？我諗唔到兄弟姊妹都影響自己咁深遠。係，呢個真係好。係啊。所以學習係好重要咯，即係當我哋透視咗一個歷程，一門學問裏面咧，會幫到我哋係有時我哋諗唔到嘅一個關卡咧，係我可能係卡住咗，但係過到咧就真係一個好好嘅機緣啦，同埋一個好好嘅導師咧，就會幫我哋好似Rebecca 你咁啦，亦都可以幫到人開解到，尤其是即係兄弟姊妹，即係兄弟如手足係咪啊？真係好重要嘅，你講得好啱。真係嘅，好多時我哋中國幾句嘅字已經係表現出好有啲深奧嘅嘢喺度啊。係 very good。嗱，其實咧，哇，講下咧已經半集㗎咯喎。我哋一息間咧，不如咁啦，喺廣告客戶之後咧，嗱，大家聽眾朋友唔好走開啊。咁我哋有Rebecca 接受我嘅越洋訪問，繼續我有啲更加精彩嘅問題咧，就想同佢發問嘅。好，稍後見。好啦，各位收音機旁邊嘅聽眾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係緊接住2AC 澳洲華人電台，你聽緊嘅星期四下午5點鐘至6點鐘呢個節目咧就係勵志人生人物專訪。今日嚟講咧，我有一位特別嘉賓咧，係我接受我越洋訪問嘅，係 Rebecca Zito。佢自己本身嚟講咧，係一位國際認證嘅家族排列師啦，亦都係德國心理治療大師海靈格嘅傳承弟子。咁喺我面前咧就係有 Rebecca 啦。Rebecca 你好，你好。咁好開心啦，就係你今日咧就百忙中抽空接受我嘅越洋訪問啦。咁我好多聽眾朋友咧都好喜歡咧，就聽住呢個節目咧，因為佢知道每一集咧都有啲唔同嘅嘉賓啦，同埋每一個人咧都係有唔同嘅專長。嗱，你今次好犀利噶，係家族排列，亦都係一個國際認證嘅家族排列師啦。咁亦都係海靈格爺爺嘅入室弟子，因為佢真係係一位德國人啦。咁佢收嘅徒弟真係唔多嘅，尤其是好似你咁出色嘅入室弟子，同埋你亦都係帶住佢行咗喺地球行咗大半個圈喎，係嘛？去到唔同嘅國家去即係去即係講學，啱唔啱啊？首先咧，我好多謝你 Alan 啦，就係我有呢個機緣咧，就接受你嘅訪問嚇，好感恩嚇。我哋香港同埋澳洲一個越洋嘅深度嘅溝通。係
啊，咁至於你問到咧，係我同阿海爺爺嘅關係咧，係真係好幸運。係我喺其實我第一次同佢接觸嘅時候係喺台灣嘅。哦，咁我同佢講係台灣嘅，就係我完咗個 NLP 嘅時候咧，我做個 presentation，就啲咁我個研究咧就係關於呢個家族排列啦，同埋呢個係Virginia Satir 嘅家庭重塑啦，同埋 NLP 嘅 social programmer。咁我將呢3樣嘢研究咧，跟住咧我就係做個 presentation。我做完 presentation 先可以有 NLP 嘅高級呢個 practitioner 嘅證書啊嘛。咁我 present 嗰陣時咧反應得好好。咁於是有個同學同我講：海靈格就會去下個禮拜去台灣喎。咁下個禮拜咧，咁我就真真正正咧喺課堂度見到佢。咁佢講完書，即係佢講完之後咧，啱啱我坐喺個邊度嘅，佢落嚟嘅時候，我喺即係同我面對面對到正，我就好自然同佢講，我話我會嚟德國慕尼黑嘅。哇！佢嘅反應好啊，我哋好多 IT 嘅工嘅，嗰時候我係做緊 IT 嘅。咁啊，於是咧就俾咗張卡片我，張卡片有個人名，有個電話，係咁多。1個月之後咧，我就去咗德國啦，去咗德國慕尼黑。咁就好幸運，我就有機會同佢喺德國火車站，慕尼黑嘅火車站同佢見面。咁我哋坐咗喺個意大利嘅餐廳度咧，咁面對咁坐啦。咁我一坐低嘅時候咧，佢已經開始將佢嗰啲嘢教咗俾我啦。哇！而呢啲嘢咧就係即係好自然啦。咁大家喺個餐廳度呢個咁好自然嘅溝通，佢已經係教一啲嘢我。跟住就佢講俾我聽，嚟緊咧就會係第一次去亞洲嘅巡迴講學同埋訪問啦。咁就佢邀請咗我。咁其實我係唯一一個中國人，唯一一個係就陪同佢一齊。咁所以我哋訪問咗係香港啦，中國大陸嘅廣州、南京、北京，同埋加上呢個日本同埋台灣。哇！你跟住佢飛晒咁多個地方咯喎？冇錯冇錯嚇。咁啊，跟住喺台灣嗰陣時候咧，就有一個人咧就同我講，佢話：我漏咗海靈格講嘅咩嘢喎？你介唔介意聽海靈格再我邀請佢啊，去同我哋講多次啊？咁我話好啊，冇問題。於是我翻去就翻去酒店啦，同海靈格講：幾時咧？就我哋受邀請咧，就個 talk 喎。咁啊，海靈格望一望我，佢話：你去啦，你得嘅。你去講啦，咁佢既然咁講嘅時候，我就答應咗人。咁於是我咪嗰日我真係俾個 talk 咯。咁啊好奇怪，個 talk 就好圓滿啦，好成功。同埋我發覺我好似係海靈格咁樣。跟住咧，呢啲朋友就邀請我喺台灣就做工作坊。所以我一開始做工作坊咧，唔係香港，唔係我出世嘅，而係喺外國，係啊。哇！呢個所以我喺台灣啦，我第2站就係愛爾蘭添。哇！亦都係點解我去到好多唔同嘅國家？其實我一做系統排列咧，呢個工作帶我去全世界。咁至到2005年。個神父同我講 Rebecca，你翻嚟香港幫香港人啦。咁於是佢幫我主辦同埋主理喺香港嘅系統排列。所以好難得有呢個神父嚇。咁嗰時我都係第一次講翻廣東話。係喎，喺台灣講普通華語嘅應該係國語，係嘛？佢哋想我講英文嘅。咁當然我喺中國大陸係講華語嘅，係講國語嘅。國語啦，係啦，即係普通話。哇！呢個都好特別喎。你
真係一個即係一個跟到一個大師一個恩師咧，真係好嘅，真係幫咗你即係一世裏面咧係一個好好嘅轉捩點咯。即係好似等於我係當年嚟講1998年啦，咁我跟97年已經係開始跟大衛丹尼爾博士啦，即係史丹福大學嘅精神學同心理學嘅雙博士啦。咁啊，跟佢學9型人格 Enneagram， 咁啊再跟埋咧就係Helen Palmer， 真正係成為佢哋兩位嘅入室弟子，其實好開心。而家咧就Helen Palmer 已經係退咗休啦，而家咧就David Daniel 亦都係過咗身啦。咁啊變咗咧傳承真係唔係好多人嘅啫。嚟到澳洲嘅時候，我記得我嗰時喺香港講學啦。跟住咧就去到新加坡，喺新加坡我係做咗5年嘢，亦都喺度有講學。咁啊跟住咧就係嚟到澳洲，我嗰陣時喺澳洲係第一個係用廣東話講嘅，係咁啊當然我英文都得啦。嗰陣時我係教過即係呢個中文大學啦，同埋香港科技大學。咁所以咧，我同俾你係感受，亦都係即係影響嘅，就係話一個即係中國人咧尤其香港人啦喺外國嘅社會裏面你要發揮影響力。一啲都唔容易，你亦都係可以喺嗰度開班授徒咧。佢哋對你嘅尊敬啦，同埋你自己嘅修為，亦都係有一定嘅功夫咯。即係好開心咯。即係 Rebecca， 所以我有機會我真係要請佢落嚟即係嚟到澳洲咧，係講下書先得，我又可以學下嘢。我哋大家互相交流，係啊，互相學習。好啊，係多謝你，非常之感恩，有咁嘅機緣，係啊。真係好難得嚇。咁所以今日咧就開咗第一道門先。咁啊，第二樣嘢我想問下你咧，就係人咧，其實遇到咩嘅問題咧，係最適合嘗試去揾家族排列師，好似你咁啦，係去幫佢哋解決問題啊，或者將佢嘅問題講出嚟咧。嗱，即係好似我哋正話傾過啦，即係譬如有憂鬱啊、抑鬱啊、壓力呢啲嘢咧，其實咧嗰個人嚟到，即係話我有唔開心啊，有抑鬱咧，夠噶啦，1、2個已經夠噶啦，可以同佢做嘢。所以咧，好多時候唔需要將自己內在嗰啲困難啲嘢倒晒出嚟咯。最主要係處理呢一樣嘢啦。即係呢啲深層存在困擾自己嘅嘢、情緒啊，或者心靈上嘅嘢咧，係家族排列咧係非常之有效嘅。同埋好快脆。另外咧就係重複發生嘅嘢。係。舉例嚇，好簡單舉例。譬如即係我用翻現時嘅例子，而家咧係好多人係離婚啦。譬如假使爸爸媽媽45歲嗰陣時離婚，至到我大約45歲嗰陣時，好似我同我先生都有啲拗撬啊，就諗住又分開咁咯。即係呢啲表面上係好表面上嘅嘢，但係有影響嘅。咁呢一個係即係換句話講，重複發生嘅嘢係完全可以解決嘅。例如有咩重複發生咧？疾病係疾病就係譬如舉例譬如有個人佢有好後生有類風濕關節炎，但係傾開偈咧，原來佢媽媽或者佢個祖母都係有類風濕關節炎，呢個已經係傳承啦。家族遺傳史嚟嘅。呢個係啦，我哋話家族遺傳，但係有啲嘢喺入邊嘅，就係情緒啊未解決嘅，呢一個都係重複。即係換句話講，我講重複喺我另一個人生之中重複發生嘅嘢譬如係拍拖拍咗好多次拖，每一次想要結婚嗰時都唔得，每一次想又試過2次3次都唔得。呢個喺個人生之內發生嘅嘢，亦都係喺個家族入邊重複發生嘅嘢，亦都有係啦，有可能係譬如係身體上有特定嘅環境、特定嘅時節，亦都係有啲疾病重複發生嘅。所以有重複發生嘅嘢咧，係一個係 systemic， 係一個系統上嘅嘢。所以所有系統上嘅嘢都可以用系統排列嚟解決。明白。咁係啦。另外咧就係我最近聽到聽到一個
淨係即係李嘉誠博士呢個 Henderson Group 嗰個主席啊，佢分享過，佢話咧點樣係傳遞去下一代咧，就係佢話有個 professor 佢就攞個老鼠嚟做研究，即係有啲嘢刺激老鼠一發現呢樣嘢咧就好驚，即係直情係飆晒出嚟，即係幾乎係好困難好困難咁咯。咁啊做咗呢個之後，跟住就冇啦。但係呢個白老鼠下一代冇受呢一個嘅刺激，再下一代即係唔係隔咗一代，跟住咧佢就係放呢啲氣味出嚟啫。嗰個第三代嘅白老鼠個反應同埋第一代一樣，即係換句話講，有啲嘢已經傳遞咗落去。發生過一次，而係冇好好嘅釋放，冇好好嘅釋懷，咁包括情緒啊，包括係人啊同埋事嘅時候咧，係會係傳遞去將來嘅下一代嘅係啦。明白。即係呢一個係都幾重要，我覺得係。如果咁樣睇法咧，勾起一個問題咧，就係話，譬如話自己喺個家庭裏面，父母係曾經發生過離婚啦，或者異離啊，離開咗個屋企嘅咁樣，咁會唔會影響即係佢嘅仔女咧，日後對婚姻係失去信心啊，或者會再有離婚嘅傾向咧？你覺得嗱呢樣嘅，我突然間我聽完你個故事之後問你嘅啫，係有幾個唔同嘅情況出現嘅，係即係。我哋將個範圍縮細啲啦。有好多時候咧，我哋結婚嘅時候咧，知道父母離異咧，自己會同自己可能落咗一個説話啦，或者係同對方講咧，我哋係互相相愛就唔離婚啦，係咪？即係希望係避免唔再重複呢樣嘢。係我哋好正常係咁做嘅，但係有時好奇怪，日子咁樣過咧。咁啊，發覺咧，好似係唔妥嘅時候咧，咁呢個離婚嘅念頭咧，好似係一個芽咁啊，慢慢咁生長出嚟。咁樣就引致到可能大家互相有不和啊，或者嗌交，又引致到係呢一樣嘢㗎會有引致係咁嘅。亦都有咁樣嘅情況，就係知道爸爸媽媽係咁影響自己咁深遠咧，無論點我都係。決定係唔離婚啊，變咗咧，對方點樣對我咧，我都係接受，或者係甚至逆來順受。即係佢話嗰個係啦，有兩個scenario， 有兩個唔同嘅反面嘅情況出現。明白。咁亦都有咧，如果係譬如係自己冇啦，但係可能自己啲仔女都有婚姻嘅問題嘅。如果譬如係父母嗰度可以解決咗，亦都唔會影響到自己。明白。嗱，其實咧就係我係上過Virginia Satir 嗰個 Satir model 嘅，即係即係家庭如何塑造人啊。咁你覺得係Virginia Satir 呢個model 同家族排列有啲乜嘢類似，或者係有啲乜嘢嘅大嘅區別咧？咁樣同大家聽眾朋友分享一下，係因為可能會俾人混淆嘅。我自己都有接觸過Virginia Satir 嘅家庭重塑啦。咁冇錯，我都係曾經咧係做過幫手嘅，做過所謂嘅助教咁樣。咁其實點樣會引致到我係去家族系統排列咧？就係當時我係做助教嗰陣時候咧，我哋就輔助一個女士咧，可以和解佢同佢媽媽嘅關係。但係我哋用咗幾個鐘頭之後咧，咁呢個女士仲叉起條腰，指住手，仲鬧佢媽媽。我當時真係好難過。咁我就問自己，我哋有咩方法係可以好快速可以將呢個人轉化，而係唔需要我哋擺咗咁多時間3個鐘頭落去，呢個女士最後都係咁樣。咁我就即係可能當時我係同上天溝通，或者同自己溝通，
我希望盡快可以遇到一個方法係可以好快咁幫人係釋懷嘅。咁2-3個月之後，咁我就遇到係家族系統排列啦。咁樣咁講翻轉頭，你話有咩唔同咧？就係 Virginia 睇嘅工作咧，佢有4個唔同嘅方位啊嘛嚇。咁系統排列就冇嘅，就好自然嘅就咁企咗喺度。另外咧就係 Virginia Satir 嘅咧，就係係多啲係溝通啊，多啲係嗰啲內心嘅嘢，而家族排列咧係直接接觸我哋心靈嘅。好多時候係家族排列嗰啲話語咧係心靈嘅話語嚟嘅，所以如果係個深入嘅程度可以係深入啲嘅。亦都係一個演進嚟講啦，即係其實Virginia Satir呢個有咁樣嘅貢獻，對於我哋小金我係非常之難得，係一個演化演進嚟嘅。明白。OK， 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即係兩者係有相同啊，有唔同嘅地方咯，係咪？咁嗱，其實如果你覺得咧，就係話日後嚟講，會唔會有啲乜嘢嘅？就譬如人工智能越嚟越流行啦，會唔會日後有一日即係喺嗰個人工智能會取代家族排列師呢一個角色咧？呢一個問題咧，就係我一路都係有係觀察同埋係深入咁樣思考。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我自己本身嘅出身咧係 IT 啊嘛，information technology， 所以對於係而家 AI 嘅咧都係熟悉嘅。其實我係希望係家族系統排列同埋 AI 咧係互相可以結合。點解我咁講咧？因為有啲嘢咧係可以，譬如係人嘅傾訴啊，佢嘅內心嘅睇法啊，或者啲嘢咧係，我都希望我哋有個係 agent 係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嘅。但係我哋再深層啲嘅，譬如我哋人同人之間嘅接觸啊，係啊，我感受你嘅溫暖，我感受你嘅心跳，可能就 AI 做唔到啦。冇錯。另外咧就仲有我深層好潛藏嘅問題，我講得到出嚟 AI 先明白。但係如果我真真正同一個導師接觸嘅時候，導師可能見到我，我個面容，見到我能量，係咪？見到我嘅即係唔需要講嘅言語，即係冇咁已經係知道有咩困住我。係 AI 係咪可以到呢度？我係講一個周圍嘅場域個能量嗰方面 ，AI 係咪將會發展係咁樣咧？咁我哋要拭目以待啦。但係至到目前嚟講咧，就係呢啲嘢咧，我覺得人同人之間咧係一個好溫暖同埋係好交心嘅接觸，呢一個係好難得嘅。係冇錯。咁呢個咧就係話人真係有個溫暖度 ，AI 始終係一個工具，係一個冷嘅，可能係一個大嘅電腦嘅程式或者係 database 嚟嘅。咁啱，即係我絕對同意你嘅睇法啦。咁或者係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一段你自己最難忘嘅經歷咧？係我自己最難忘嘅經歷咧，就我不如講我自己嘅故仔啊！好啊，係大家都希望聽。我呢個故仔都係算係半公開嘅。我接咗家族系統排列之後咧，咁因為有機會係去唔同嘅地方旅行啦。有一次我係去墨西哥旅行嘅。我記得好清楚咧，就係講起自己同屋企人嘅關係啦。咁我想係了解多啲。咁同埋加上咧，就我好細個出嚟做嘢啦，即係同爸爸媽媽嘅關係因為太細個出嚟做嘢，變咗係。即係個接觸唔太多啊！咁喺墨西哥度咧係好簡單。我同個朋友食緊下午茶嘅時候咧，我哋係用喺個台面度係用啲紙張係嚟代表我自己嘅家庭入邊嘅成員啦。咁
我爸爸媽媽啦。咁嗰陣時下晝係大約係3點幾，大約係3點45分我哋做嘅。咁咁完咗之後咧就冇嘢啦，我哋繼續就飲下午茶啦。但係好奇怪，大約4點鐘，我個手機個電話響，我望一望係香港打嚟嘅。咁我就同個朋友講香港打嚟嘅，但係你知道啦，嗰陣時候我冇預備任何嘢，我一聽咧就係一個長途電話嘅。咁我諗我都3日之後我都翻香港啦，不如我翻香港了解啦，係咪？咁於是咧就我望一望就決定翻香港我先至回呢個電話啦。跟住第2日大約呢個時候又大約4點左右，同一個電話響，咁於是我好奇怪望一望就知道係屋企嘅電話。咁屋企嘅通常係我媽媽嘅，爸爸媽媽咁，因為我啲兄弟姊妹都個個大咗啦。咁即係過2日翻香港啦，咁我就擺低，我仲決定咗我翻香港去到機場，我即刻打電話俾佢哋。第3日同樣時間，大約4點幾個電話再響。好特別喎。咁樣我就知道我一定要做呢樣嘢啦。咁我跟住上飛機啦，跟住我翻到香港之後，嗰陣時香港嘅機場仲可以喺機場入邊打電話翻屋企噶嘛。嗰陣時候係咪？即係我哋嘅手機仲未係咁開放啊。我一落咗機即刻打電話翻屋企啦。咁我媽媽聽話，咦，你去咗邊啊？咁耐都揾唔到你嘅，好掛住你喎。咦，我奇怪啦。哇，我媽同我講話掛住我喎。咁啊，於是咧就我唔問你咩事，冇事啊，即係想見下你咯咁樣。咁於是咧我就約咗佢第2日，就飲茶見面。咁第2日咧我約咗佢12點咋，咁我就11點半到啦。我嗰時我屋企咧係住藍田嘅，咁你藍田嗰度咧搭嗰啲電梯好長嘅，即係好高咁樣。咁我就搭電梯嗰陣上嚟，咦？我見到我媽媽坐咗喺嗰啲膊度啊，即係唔係電梯隔離，即係嗰啲膊度咧，好開心咁樣翹埋對腳喺度揈下對腳咁，好似好開心咁。咦！我見到佢，咁啊，於是我同佢打招呼，佢見到我好開心。咁啊，於是咧就大家就坐低飲茶啦。由嗰陣時開始，我同我媽媽嘅關係係180度改變。哇！而即係我係做咗，我喺墨西哥下午茶嗰度，只係做咗少少我同我媽媽嘅關係。同我屋企人嘅關係，但係我同我媽媽嘅關係喺嗰陣時候係完全改變。佢好開心見到我，我又好開心見到佢。所以由嗰陣時開始咧，我每一次同我媽媽接觸咧，我感受到喺佢身上有好多無窮無盡嘅愛。哇！呢個好獨特啊，係啊，真係感染到俾你，係啊。我呢個即係我用咁樣嘅方法，我都幫咗好多人。好多人就分享話：好小事啫，好簡單啦。Rebecca 同我做咗少少就改咗，其實唔簡單，而係入邊係做一啲嘢嘅。咁所以真係呢個好難得嘅分享。我相信每個人對自己爸爸媽媽都有又愛又恨嘅階段嘅，係咪？係我哋成長嘅經歷，所以冇問題嘅。係我哋成長嘅經歷，咁你都點解我咁開放同你哋分享咧？一定有嘅，有段時間係唔喜歡，有段時間好多謝，有段時候我要做翻啲嘢要報恩，有時啲嘢係樣樣都有。係，多謝你。哇，時間過得好快喎 ，Rebecca。我哋呢個節目嚟講又到今日嘅尾聲啦。咁啊，首先好多謝你接受我越洋訪問啦，同埋有機會嚟講咧，我真係要邀請你上落到嚟澳洲咧，去教下你咩叫家族排列。好啦，期待呢一日嘅來臨。好，我都好期望咧，就可以係大家互相切磋，大家互相係分享。好喺澳洲 Sydney 啊、Melbourne 啊，同埋 Perth 咧，我都去過嘅。Good。所以澳洲對於仲有係 Brisbane。OK。Brisbane 所以
澳洲對於我嚟講係好熟悉嘅。OK，好多謝你，非常之期待，多謝你。期待呢一日嘅來臨。OK，同聽眾朋友講聲拜拜啦。OK，好，拜拜拜，大家拜，拜拜，多謝。